做雞做到可以征服嘴刁嘅廣東人，真係好好味。邊個會明呢一鍋嘅含金量呢？食雞呢件事呢，真係廣東人先至有話事權啊！今日嚟到深圳呢，我就係想食一樣嘢，就係雞啦。聽講呢，呢一間呢係用鮮石盒做嘅雞煲，平時呢麻辣雞煲食得多啦，鮮石盒嘅雞煲我真係第一次食啦，一齊試下先。哇！一嚟大玻璃窗度已經不停咁劏緊雞啊！同埋聽講呢度呢，全部用嘅呢都係啲走地雞。佢哋啲雞呢仲攞咗好多獎添喎，好犀利咁佢哋啲雞。快啲試下先，我哋招牌啦，一定要脆皮雞。澳洲和牛雪花、海膽海鮮炒飯，呢個係海膽海鮮炒飯。好香喎！佢係食到咧每一啖咧，佢有好多個口感啊，因為佢裏邊係太多配料啊，食落去係勁香，同埋啲飯好特別啊！佢嗰個口感，我平時香港食嗰啲飯係比較硬少少，所以咧係煙煙韌韌咁樣喎，少少糯糯地嘅感覺個飯。同埋我見佢啲飯咧係真係唔同啲，係扁身啲嘅。我未食過呢種口感嘅炒飯。沒有調料，現場加鹽。呢個係咩啊？我石盒。哦，呢個就係鮮嗰啲石盒，滾到好靚喎。飲咗個湯先啦，佢話呢個湯咧都好補，感到雞嘅味道同埋新鮮石盒嗰個香味啊，好暖胃啊！呢個湯煮一盤肉先，哦，搞掂啦！哇，呢一種咁樣食嘅雞煲我真係第一次啊，好健康，好養生咯，雞絲咁樣咧，所以你唔會覺得硬嘅，你會覺得爽口彈牙，同埋好有雞味。澳洲呢個雪花肥牛，今次呢個係 M9嘅。哇，好好味，好重嘅牛味。我哋睇到啲雞靚啦，佢啲牛都好靚。睇到啲牛咧仲有幾個等級俾你去嗌，有 M3，有 M5，咁我就嗌咗 M9。因為我真係好好味。成口都係牛肉嘅味道，係荔枝木熬呢個脆皮烤雞。見到啦，佢啲汁都仲滴緊嘅，勁多雞汁。好嫩啊個雞肉，佢皮係超級脆啊！用荔枝木去燒咧，係好香嗰陣木味，好嫩好滑咯。再配咗少少呢個汁，酸酸甜甜咧有少少解膩。咁另外當然有辣粉啦，好滑啊佢啲肉就。水果蒸雞，佢啲雞都係非常之彈牙，非常之有口感，加少少水果係必須嘅，凸顯到雞嗰個鮮甜。好味喎！喺度食飯真係好有創意。好，而家食飽啦。呢一餐咧，我覺得大家會估唔到幾多錢。我哋嗌咗咁多嘢食，我哋大概6人份啦。呢一餐咧460幾蚊，500蚊都唔使。咁即係平均每人100蚊都唔使。要食到咁靚嘅雞，咁靚啲炒飯，太誇張啦！真係，同埋真係好好食咯。呢個係我會 encore 翻嚟一間店。下集更精彩。